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gel， 今日咧嚟到碧桂園第4期梵高的海，同大家拍攝一套大兩房，79個方，依家只需要438000就可以擁有啦。依家咧先睇下我哋嘅園林景觀啦，呢邊咧係南北通透㗎，所以開住門都好涼爽啊，可以睇返少少海景，同埋主要係睇我哋嘅園林景區嘅一個都算係幾闊身嘅陽台啦嚇。出返嚟我哋大廳嘅話咧，依家業主係全屋家私家電都贈送㗎，而且咧業主係油咗嗰個藝術漆嘅，到時我哋只需要拎包就可以入住啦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入戶啦嚇，入戶呢邊咧有個總閘嘅，到時如果咧只係返嚟度假咧，想要返香港咧，雪櫃如果冇凍菜肉嘅話，總閘一拉就可以返去，好安心嘅。呢邊咧就可以擺返我哋嘅鞋櫃啦，同埋一個到頂嘅置物櫃，咁樣咧成間屋嘅儲物空間又可以多返好多啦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廚房。廚房嘅話咧係冇咩生活痕跡嘅，所以佢都係冇油煙嘅，好乾淨嘅。到時同阿姨咧成間屋清潔一下，我哋就可以拎包入住啦。廚房呢邊仲有多咗個小陽台添，生活陽台嚇。咁呢度咧係業主已經封咗個窗噶啦，到時真係開返窗就仲加通風啦。跟住落嚟睇返我哋嘅休息區啊。休息區嘅話咧，呢邊就係次臥啦。次臥嘅話咧好光猛㗎，我哋依家嘅窗簾都冇完全拉，都可以有咁明亮啦。咁到時我哋加返個大衣櫃啦，就真係可以拎包入住啦。業主都係全屋家私家電贈送嘅嚇。咁跟住落嚟隔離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。呢個兩房嘅洗手間咧係比其他兩房洗手間都仲要闊綽㗎，所以咧呢個空間係可以嘅，你睇下。到時個淋浴間啦都係好大，基本上真係唔使點樣執就可以拎包入住啦。仲有我哋嘅化妝鏡啦，化妝鏡有儲物空間啦，同埋呢度都係洗手池都 OK 嘅。呢個咧都係碧桂園嘅交收標準啦，佢好新淨嘅嚇。跟最後睇返我哋嘅主人房啦，主人房仲加明亮啊！主人房咧都係睇返我哋嘅園林景啦嚇。到時加返個大衣櫃咧就可以啦。OK，咁呢一間大兩房咧 ，Angel 咧就同大家介紹到差唔多啦。有冇鍾意嘅朋友咧？如果鍾意南北通透啊，同埋睇園林景觀啊，安靜啲嘅朋友咧，隨時可以揾 Angel 過嚟睇房㗎嚇。咁樣咧未訂閱嘅朋友記得幫 Angel 訂返個訂閱。你哋嘅支持咧係 Angel 堅持拍攝道路上最大嘅動力啊！仲有咧，最後就係如果你鍾意呢邊嘅單位，或者係想了解其他單位嘅話咧 ，Angel 咧其實可以去到深圳各大口岸接大家過嚟睇樓㗎。咁接大家過嚟睇樓期間咧係唔需要收取任何1分錢嘅費用嘅，所以大家可以放心約 Angel 過嚟。Angel 期待同大家做鄰居㗎嚇，拜拜。